晚呢一個 rundown 啦，有好多經典嘅金曲嘅，最新嗰啲咧就係我自己嗰啲啦咁樣咧係因為我由細到大坐阿爸阿媽車啦，咁樣就佢哋喺架車度就係播住啲個年代嘅歌啦，咁可能就搞到我而家就好中意嗰個年代嘅一啲歌啦，嗰啲聲啦，嗰啲質地啦，所以我而家今日咧好幸運。好開心可以有呢個機會，有呢個舞台重新演繹一次呢一啲我中意嘅歌俾大家聽。Cool 好，咁啊嚟緊就有嚟真㗎咯，咁大家熱好身啊！呢一首咧應該都大家都又係經典㗎啦嚇，係嘛？咁多位 baby。想你一生也愛我一個，想你心已屬我，期望你跟我愛着我。准我一生也愛你一個，准我相信直覺，剩下一生的幸福也付託。好多謝 Kelly， 係佢個妹。今次係我第一次同阿妹喺一個咁正式嘅台上邊去合唱，平時都係可能喺房啊、喺廳啊。好多謝我妹，我個妹好叻啊！跟住仲要好多謝我哋嘅全真人好好嘅拍檔 Ocean 安尤傑小姐，完成咗呢一場戲，多謝佢。好，我哋得啦嘛，係嘛？好，潮水啦！猶如說不慣，優美漫
有定你滋養傲氣，人淡定來言明。For us to go， 化作醉酒的斷途。有冇聽過呢首歌啊？中唔中意呢首歌啊？咁睇咗個 MV 未啊？要睇啊！睇多啲，睇多幾次，我打咗成日啊個 MV 真係。好，仲有一個好緊要多謝嘅人，就係我哋音樂總監天恒。無論係佢教我彈吉他啦，我嘅歌啦，我嘅音樂啦，甚或乎係除咗音樂以外好多其他嘅嘢，天恒一個人都幫咗我好多，好多一啲價值觀都係佢帶俾我，所以我好感恩我遇上咗天恒呢一個人。好有型衰鬼。好。好，打一陣先。都除衫啦，循例㗎啦，你哋見到件褸，你就知佢一定有一下會除。但係點解無啦啦除咧？有啲心理準備啦。因為咧嚟緊呢一 part 咧，應該係成份 rundown 最攰嘅一 part 啦。大家熱好身，你哋啲手手腳腳啊、聲啊要最佳嘅狀態咁樣去迎接呢一 part 啦。因為都唔係人咁品嘅喎呢 part。準備 OK？
多謝多謝。請大家 subscribe、comments 同埋 like View One HK 嘅 YouTube 頻道，再 follow 埋我哋嘅IG、Threads 同 Facebook 啦。